我哋古靈精怪，因為世界好大。我講你信唔信？文子琪、李德輝、潘元禮。又嚟到星期四嘅我講你信唔信專題時間啦，咁當然啦，今日嘅嘉賓呢亦都係星匯點嘅 Scatter 啦，同埋高志喺度嘅，歡迎你哋兩位。大家好 Hello。係啦，咁咧即係嗱，成日我都咧唔知點解，好似成日都諗起世界末日咁樣。上個禮拜又用世界末日做呢個引入啦，咁就拆解咗原來即係呢個所謂嘅 Planet X 咧 X 行星啦，其實應該都係唔係好有機會飛到過嚟嘅。發原來咧，因為都係一個假設嚟嘅，係啦，佢存在數都未計到嘅，原來係都唔好，大家都唔使驚啦。咁但係咧，其實又都講即係好似成日都話有世界末日，咁其實係咪真係有機會係世界末日嘅咧？兩位你哋嘅角度嚟講。其實世界末日就睇下你講緊用邊一個機制導致呢個末日嘅出現啦。咁有好多係預言性質嘅，或者唔同古文明嘅曆法計算嗰啲。咁呢個比較近似一個猜測，我哋唔討論住啦。咁但係喺天文學嘅角度咧，其中一個我哋必然會問嘅問題就係，我哋話太陽係一粒行星啦，恆代表永恆啦。咁其實係咪真係永恆嘅咧？我哋純粹用一個燒柴火嘅角度，太陽一路燃燒緊，發光發熱，俾咁多能量出嚟，會唔會有一日燒晒嘅咧？咁其實我哋如果數佢究竟有幾多燃料，我哋大概可以估算到佢入邊有幾多質量、幾多原子。其實我哋大概可以估計到，其實佢嘅壽命應該係有限嘅。咁如果到有一日佢燒晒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呢？咁我哋可以做好多嘅理論推測啦。然後其中一個大家會成日聽到嘅結局呢，就係太陽會慢慢去到末期嘅時候呢，會膨脹，體積會變得好大，大過而家好多。大到有幾大呢？甚至乎去到而家木星嘅軌道嘅位置咁大，即係話佢會喺中間嗰度開始膨脹，吞噬咗水星、金星、地球，一路去到木星咁大。咁呢個亦都係我哋覺得其中一個第時必然會出現嘅喺地球身上發生嘅一個結局咯。咁係大概幾時先會搞到咁大件事呢？因為佢不斷咁膨脹，同埋佢係冇燃料，即係越燒到冇燃料，佢就會不斷咁膨脹嘛。咁其實地球仲有幾耐命呢？即係先唔講我哋幾多歲啦呢樣嘢。不過我諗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個太陽有幾大先？即係可能即係基本上咧最基本嘅資料，可能即係啲聽眾都未必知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個比喻啦，即係譬如如果我哋以地球咁計，其實一個太陽可以等於幾多個地球塞到落去一個太陽裏面呢？咁我其實大概係333400個地球左右啦，係啦，咁係咯，唔係33個，33萬個，係啦，333000幾個。咁其實即係成個太陽咧佔咗成個太陽系嘅總質量咧，大概係99.86%。哇！咁即係話你木星啊、八大行星乜嘢加晒都係嗰啲咩0.1幾個 percent 左右嘅嘢。但係呢個係靠計算咧，定係因為我哋冇可能飛近個太陽，因為已經用咗啦。咁呢一個係點樣計出嚟嘅咧？即係其實我哋太陽嘅質量咧就唔係好難計，因為佢哋好接近我哋嘅。咁我哋可以用佢嘅溫度啊，用佢表面嘅光譜啊，其實好多嘢可以計得到佢本身裏面儲存同埋佢嘅引力啊，或者其他嘅佢作用緊周圍嘅物體啊，其實我哋都好容易估算到佢大概嘅質量係幾多嘅。咁但係其實你觀察到佢即係幾重啦之後，咁你會唔會觀察到佢幾多歲咧？因為頭先會不斷咁膨脹到食晒啲星體噶嘛。咁而家嘅太陽其實係即係幾多歲咧？係咯，通常啲人去估算太陽嘅年齡啦，咁有好多個角度嘅，例如純粹用考古嘅角度啦，我哋如果我哋當地球同太陽係差唔多一齊喺個太陽系度誕生嘅，咁可以由地球嗰度推算啦，大概46億年差唔多咁樣嘅歲數，然後我哋差唔多會估太陽約莫50億年嘅而家呢一刻嘅歲數。咁我哋亦都慢慢逐漸了解太陽點解發光，點解可以一路將啲能量去燃燒俾我哋。咁我哋亦都會估計咧，太陽嘅總壽命應該約莫100億年。咁即係話而家啱啱好太陽就係生命嘅中年，
喺正中間咁樣，可能過多50億年之後咧，就大概會出現頭先所提過嘅嗰個燃料用盡啊、膨脹啊嗰種咁樣嘅結局。即係除非你有多50億歲，如果唔係你都係見唔到呢個畫面出現嘅。係咁，但係即係如果講翻一開始嘅太陽開始形成嘅時候，係咪就已經係咁樣嘅？即係嗱，而家就佢係叫做所謂中年啦。咁佢喺幼年嘅時候，咁係咪都已經係即係咁光啊？就已經識得發光發熱咧？咁樣嘅咧係咯。呢個問題其實等同於問緊，其實星星或者宇宙間每一粒行星。究竟係點樣誕生嘅咧？我哋會相信宇宙一開始其實唔會一開始就有星星，一開始應該係有唔同嘅物質散佈咗喺成個宇宙唔同嘅空間入邊。而第一樣物質之間會做嘅咧，就係重力之間嘅吸引。咁於是物質會傾向聚埋一齊。而如果聚得越嚟越大嚿、越嚟越重嘅時候咧，佢哋會通過呢一個累積嘅過程咧，令到自己嘅溫度越嚟越高嘅。而當個溫度足夠高嘅時候咧，由於嗰啲物質本身都係啲比較簡單嘅元素啦，氫啊、氦啊嗰啲，咁去到足夠高溫嘅時候咧，係足以點着一啲我哋所謂嘅核聚變反應，即係話嗰啲氫元素可以聚合相對重一啲嘅元素，然後放能量。咁所以只要太陽喺開頭嘅星雲累積嘅時候，達到咗呢個溫度，就可以點着咗呢一個核聚變反應，然後就會持續地咁樣去發光。而喺呢個過程當中，佢消耗緊佢自己嘅原先有嘅氫元素，一路提供能量俾我哋咯。係咁，但係有冇人研究過咧？咁點解即係譬如好似頭先你講都係佢係由一啲嘅小嘅一啲彗星啊，嗰啲即係撞埋一齊黐埋一齊咁啦。咁點解會有時有啲就會去到太陽咁勁，有啲咧就可能地球咁樣嘅啫？即係有冇人研究過嗰個合成嗰個作用係點樣去停止嘅咧？其實呢個主要睇一開頭嗰舊星際雲嘅分佈啦。如果一開頭有一堆雲本身嗰個位置係比較密集嘅，啲物質會傾向聚喺嗰度。然後如果嗰個地方本身唔真係咁重嘅，咁可能佢只係吸引咗附近嘅小部分嘅物質，但係之後嗰啲就唔夠啦。咁所以有可能其實係累積得唔夠多而點着唔到個核反應。咁所以有一啲我哋所謂失敗嘅行星，都有可能係聚合咗之後，但係發唔到光咯。係咁，即係其實即係我哋而家嘅太陽形成都係算係一個可以係好運啦，可唔可以咁講咧？係咁啱一開始時已經有咁多嘢喺度啦。係啊，你可以咁講嘅，但係亦都總會有好多嘅成功例子發生到嘅。所以我哋就而家望上天就咁多粒星星，就好多嘅成功例子啦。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繼續。咧同兩位嘉賓咧講下呢一個太陽系入面嗰個核心就係嗰個嘅太陽啦，有 Scanner 同阿高志喺度啦。咁我哋頭先就講到一個即係行星咁，尤其是一個太陽嘅誕生係點樣啦。咁但係佢而家去到今時今日仍然係咁發光發熱嘅時候，好多人都會諗啊，究竟有啲乜嘢去令到佢可以維持咁樣喺度繼續燃燒咧？佢啲嘅燃料係點樣嚟？係咪靠吸喺周圍有一啲嘅原料啊，定係其實佢本身都真係有一啲無窮無盡嘅嘢喺佢嘅中間啊？其實咧，即係宇宙咧最初大部分嘅物質咧都係呢個氫氣啦。咁其實你可以當呢個太陽咧本身佢一個好大嘅氫氣球啦。咁但係佢就好密集嘅嚇。咁密集到咧中間嗰度咧個溫度係非常之高啦，即係高達呢個1600萬度嘅，係啦。咁佢喺咁高溫同埋咁大嘅壓力底下咧，就可以形成一種叫做核聚變嘅反應。所謂核聚變咧，其實就係即係你可以想象係個壓力大到咧，或者個熱力大到咧，可以令到兩個氫氣咧結合埋，變成咗一個氦氣咁樣。當佢有一種咁嘅結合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一啲能量出嚟。咁呢種叫核聚變。咁只係可以喺一啲咁高壓或者咁高溫嘅底下咧，就形成呢一種咁嘅，即係產生呢種能量。咁人類嘅科技咧，都係可以做得到呢一種方法咧，只不過一個可能不受控嘅狀況底下就好容易做到。但係如果受控嘅狀況底下咧，而家都仲係好初步嘅階段。即係外國有一啲有啲成功嘅例子，但係都係好小型。因為你要能夠做到核聚變咧，除咗行星中心咧，都冇乜地方可以做到。咁我哋嗰啲即係發電廠、核電廠嗰啲咧，咁我哋就係用核裂變嘅，即係將一啲重嘅物質咧分裂做兩個細啲嘅輕啲物質，咁就可以產生啲能量出嚟嘅。嗰個就係另外一個方法，因為佢哋分裂啊嘛。咁頭先嗰個核聚變係將佢哋集埋一齊。咁但係啲人咧都會中意核聚變多啲，因為核聚變咧你嘅
結果咧係越嚟越少嘅，咁就唔會咧就即係一發不可收拾，好似嗰啲核電廠咁。如果你真係控制得唔好咧，咁佢可能越分裂得多嘅時候咧，產生能量非常之巨大，你控制唔到。但係核聚變嘅時候咧，可能咧你即係結合咗之後個product咧，仲少過原本咁樣。係咁，但係我又諗起另一個問題啦。咁既然如果係佢用核聚變啦，越嚟越少，即係可能兩個分子變成一個咁樣，咁啊應該越嚟越細呢個太陽。如果係冇加新嘢入去，但係後尾阿高子就話嗰個結果係會越嚟越大嘅喎，係咯。第一件事先啦，所謂越嚟越少咧，我諗我哋係指緊個粒子嘅數量，即係話好似我哋砌 LEGO 咁，我哋將4粒細粒嘅積木砌做1粒大嘅，數量上減少咗，但係其實個體積上應該差唔多嘅。咁第二咧就係話點解我燒晒嗰啲氫燃料，去到最尾反而係膨脹咧？咁呢個係一個幾複雜嘅問題，亦都好值得同大家講嘅。因為其實我哋要答呢個問題咧，首先要問恆星本身嗰個力學平衡。咁其實我哋一路好強調恆星之所以形成係因為重力嘅收縮等等。咁如果我哋真係信呢一套咧，其實我哋會預期咁個恆星咪一路收縮咯，咁咪收縮做一點咯。咁點解仲係一個波咧？有咩抗衡咗個向內嘅收縮而維持住太陽呢個球體嘅形狀咧？咁其實呢個答案嘅來源就係太陽核心佢做緊嗰啲核聚變所釋放嘅能量喺入邊產生翻一個壓力去頂住咗呢粒星。咁但係我哋想象一下，去到個燃料消耗得778，咁佢喺入邊所能夠提供嘅壓力比較細啦，咁已經唔太能夠支撐咗粒星啦。咁於是粒星就會因為重力而收縮，咁其實真係會塌縮入去縮埋嘅。咁如果我哋簡單地諗咧，我哋會預期太陽係越變越細嚿。咁但係收縮唔係最終嘅結局，因為收縮伴隨而嚟嘅過程咧，就係喺收縮入邊會放翻一啲嘅能量出嚟咧，會令到太陽會升溫嘅。升溫咧有可能會點着咗一啲較高級嘅核反應。舉個例，頭先我哋講氫合成做氦，咁但係去到溫度比頭先阿濤所講嘅核心溫度1000幾多百萬度，1600萬度更高一級嘅時候，我哋可以點着高級啲核反應。咁太陽會突然之間係啦，氫燒晒啦，但係我哋有新一堆嘅燃料可以投入使用，突然之間發生咗呢一種新嘅核反應咧，會喺太陽嘅內部產生一個好大嘅向外嘅推力咧，將個太陽嘅表面嘅物質拋射出去。係咪即係譬如好似氦啊或者碳啊一啲嗰啲互相之間再結合埋一齊咧？冇錯，咁所以會產生更加重嘅元素啦，而呢一個過程將太陽表面嘅嘢拋咗出去咧，就將個太陽嘅外圍嘅體積咧一下子變得好大。咁於是就會出現咗之後所講嘅可能會吞噬咗附近嘅水星啊、金星啊嗰啲咁樣嘅過程咯。咁我呢個時候我就喺度諗咧，即係既然佢自己都可以令到自己變得更加熱，然之後再加劇個反應，咁佢不斷咁用呢招，咪可以延長佢嘅壽命咯。咁咪唔使死咯。係啊，但係當佢即係譬如收縮一下嘅時候咧，跟住一膨脹咧，其實最外圍嗰啲氣殼咧就可能會被拋走咗。係啦，咁佢就再次收縮，咁跟住又再一次高溫，又再次膨脹，即係不停會有呢個循環。當時就應該係去到紅巨星嘅階段。係啊，但係呢件事又唔係無限復活嘅，因為咧雖然佢每一次嘅收縮可以點着高一級嘅核反應啦，但係有兩樣嘢限制咗呢件事唔能夠永遠咁樣做落去。第一就係佢收縮所釋放嘅能量咧係有限嘅，咁所以佢個核心溫度咧升嘅幅度咧亦都有個上限。咁所以例如太陽咧，最多只係能夠點着高一級嘅核反應，咁再之後嗰啲佢未必有能力咁樣做。而如果粒星本身係重啲嘅，佢可能可以有能力點着再高級啲嘅核反應，但係唔係永遠將啲核元素由輕聚合變成大粒都可以放能量嘅。當我哋砌到去咁上下大，砌到去個元素係鐵嘅時候咧，我再砌埋啲元素咧係放唔到能量出嚟嘅。咁所以呢個亦都有一個完結嘅地方咯。即係我記得嗰幅圖咧係嘛，即係你由氫開始咧，你想要能量嘅話咧，最後就去到鐵。但係如果核裂變咧，就大嘅元素咧一路咁樣分裂嘅，最後咧都係去到鐵嘅。咁所以其實就最終應該宇宙啲嘢都係去到鐵，咁就係冇得再去噶啦。呢一個係所有嘅恆星嘅一個結果啊，定係只係太陽
渣得滯，所以只可以做再高一級嘅核係因為裂變佢嘅原料係咁咧，定會唔會其他嘅行星可能係原料係唔一樣嘅？大致上我哋會認為咧，宇宙間嘅行星基本上嘅原材料都係差唔多嘅。咁我哋度到嘅光譜亦都好明顯見到呢件事，大部分都係氫同埋氦。咁唯一嘅差別就係嗰粒星本身重定係輕。咁呢個造成嘅現象就係去到最終佢由個星體嘅塌縮，最終可以去到幾高溫，點着到幾高級嘅核反應。咁所以太陽唔算係一個太重嘅行星，所以佢可以點着高一級。但係相對一啲重啲嘅行星，佢可以做多幾下咯。喺做多幾下之後，咁佢就可以用翻，即係都係繼續膨脹，然之後純粹延長壽命啲嘅啫。但係個結局應該都唔同嘅喎，因為即係如果個行星夠重嘅話咧，其實裏邊最後嘅爆發咧，可以令到中間個核心咧就變成另一種類型嘅星體喎。咁即係，但係我哋而家嘅太陽就未必可以做到啦。咁係咪即係好似頭先你講最後變成鐵㗎嘛？咁係咪個太陽最後變成一個鐵球咧？我哋太陽咧，因為佢輕咧，所以佢相對係一個溫和一啲嘅爆發啦。咁所以我哋會出現個結局就係白矮星。白矮星主要係由碳組成嘅，即係話我哋會覺得太陽最終係將啲物質聚合去到碳呢一個階段。咁但係相對一啲重啲嘅行星咧，佢最終嘅爆發可以係比較大規模嘅。咁亦都的確會出現高級啲嘅，可以去到一啲稍為重啲嘅金屬啦。咁甚至乎佢個爆發激烈嘅時候咧，可能會產生一啲可能我哋聽過嘅超新星爆發啊。咁突然之間造成一個非常之大規模嘅能量釋放啊。產生一啲更加重嘅元素，比鐵更加重嘅元素，喺一個相對激烈嘅過程入邊可以做到呢啲事咯。咁甚至乎產生黑洞啊、中子星啊，呢啲可能大家都會聽過，但係又唔係好知係乜嘅天體咯。好啊，咁我哋而家先休息一陣先啦。轉頭翻嚟咧，我都想睇下其他除咗太陽之外，其他嘅星體喺呢個演化過程會係點樣嘅？新聞天氣過後啦，咁啊繼續係有呢個星匯點嘅 Scatter 啦，同埋另一位嘅委員高子喺我哋呢個直播室啦。咁啊繼續都係講呢個太陽啊，唔係太陽系點啊？即係我哋頭先上兩節都只係講太陽。太陽系嘅重心咯，即係太陽係打邊爐嗰個火。係啊，咁即係頭先都講到，即係如果太陽係最後嘅，即係太陽呢一樣嘢嘅最後結果就係變成一個白矮星噶嘛。咁除咗頭先高子都提過，即係除咗白矮星啦，可能有機會變黑洞啦，或者超新星嘅爆炸啦咁樣。其實係咪就真係得呢幾款嘅？就算係可能我哋觀察過嘅一啲行星，去到最後嘅時間嘅都係呢啲㗎啦。點樣咧？主要都係呢幾款啦，當然有一啲細節上嘅差異嘅。咁主要係來自於嗰粒星本身輕定係重啦。我用翻太陽做例子，首先白矮星係白色嘅白。小矮人個矮，咁唔係白矮，咁係第二咧就係咁咩係白矮星咧？頭先講到話太陽因為佢先天質量唔算太高啦，咁所以佢足夠去到做到嘅核反應咧，最終係令到佢自己嘅物質咧主要成為咗碳嘅。咁碳咧，大家好可能會諗起例如一啲類似石墨啦、黑掹掹嗰啲啦，或者打邊燒嘢食最尾燒燶咗啦，咁嗰啲就係碳啦。咁但係喺一個太陽嘅內部，一個最終我哋話佢消耗晒所有燃料，又塌縮過，又膨脹過，喺一個咁高溫高壓嘅情況，大家想唔想像到嗰個狀態之下嘅碳其實係咩樣嘅咧？即係燒嘢食嘅時候白晒嗰啲碳咯，即係冇得再燒嗰啲碳。但係白晒嗰啲應該係燒得最旺，即係燒旺到之後。係啊，旺完之後咪白色嘅一嚿，就嚟變灰咁。嗰啲係碳灰係咪？但係如果我聚集咗一堆碳灰，然後加壓埋佢一齊，咁大概大家亦都會諗到碳嘅另一種形態咯。大家可能聽過就係鑽石。咁太陽我哋預期，如果佢最終佢整咗咁多碳出嚟，又係一個高溫高壓嘅狀態咧，咁佢應該成粒星會塌縮咗去一個相對好細粒嘅鑽石嘅狀態，咁都幾犀利，因為成粒星都係鑽石。係咯，但係巨型鑽石呢個係真正嘅巨型鑽石。但係塌縮到去咩情況先？塌縮到好似一隻手指咁大咁就可以戴住。唔會，應該係好似一個地球咁大到啦。約莫一個地球咁大嘅鑽石。但係佢原本係我哋咁多萬倍嘅3萬，佢而家先縮翻去一粒地球咁大，其實都可以幾成粒都鑽石都雖然都唔可以戴喺手度。唔係，我覺得啦，即係而家嚟緊我50億年地球人應該可以即係要記住住，係啦，諗下點
點樣可以去其他抵抗呢啲星嘅熱啦，之後就喺50億年之後就可以攞翻啲啦。呢個鑽石。開採。係咁，但係呢一個叫做鑽石係點解會推斷到呢一樣嘢嘅？同埋係咪好肯定就係碳最後一個結局就係變成一個鑽石，而唔係其他一個種類嘅一嚿碳？其實我哋對碳嘅結構都相對係了解嘅，因為通道都有啦，而我哋可以喺一個實驗室嘅環境，我哋攞住啲碳呢，去放佢落去唔同嘅溫度，放佢落去唔同嘅壓力入邊去睇下佢嗰個化學結構。咁所以我哋將我哋物理上估算嘅最終個壓力有幾多啊，溫度有幾多啊，咁擺翻落去，我哋會大概預期係碳會變成一個鑽石咁樣嘅狀態咯。咁至於剛才主持人亦都提過有其他嘅結局啦，中子星啊、黑洞等等。咁其實如果嗰粒星本身係重過太陽幾倍嘅話呢，超過太陽質量1.5倍啦，咁其實佢最終嘅演化結局係會唔同嘅，因為主要嘅原因係佢最終個塌縮過程呢會比較強烈，咁所以佢最尾呢唔會咁容易去到白矮星呢個狀態就停咗喺度。咁因為凡親我哋講停咗喺度呢，即係講緊某一啲嘅內在嘅力呢，其實抵抗住個重力，令到粒星唔再縮落去。咁但係如果粒星重呢，其實佢縮落去嗰個傾向會相當強㗎，咁所以如果粒星重的話，白矮星係支撐唔住粒星嘅重量，咁佢哋會繼續縮落去啦，變成咗所謂再細啲，今次唔係一個地球咁大咯，係一個太陽縮到比一個地球更細嘅樣，大概幾大度啊？我都唔係好清楚，我就知道咧3km 啊嘛，九龍去到香港島中間嘅距離咁樣。咁如果去到咁樣呢，其實都幾誇張嘅狀態啦。其實都想像唔到你走埋去中子星度攞個匙羹筆一羹出嚟，其實會係筆到啲咩？好似一個航空母艦咁重咯，一羹中子星等於一架航空母艦咁重。咁會預期一啲好奇怪嘅現象會發生，例如我哋頭先講過重力其實由於個物質質量產生嘅，佢其實無論點樣收縮，佢改變嘅都只係體積啫，但係質量其實冇改變過嘅。咁所以如果一粒星縮到咁細嘅話呢，其實佢個表面重力會係相當大嘅，因為你將所有嘅質量聚集咗喺一個好細嘅區域嗰度。咁所以例如你個人企上去會俾個重力撳扁咗啦，舉個例。又或者嗰粒星去到咁細粒嘅時候呢，佢嘅一啲運動狀態會變得相當極端嘅，例如話嗰粒星本身會轉嘅，地球本身會自轉嘅。咁我哋會見過一啲情景，啲嘢轉嘅時候，如果佢收縮呢，佢嘅轉速係會轉得快咗嘅。例如大家睇花式溜冰啦，咁一啲選手當佢轉緊做啲花式嘅時候，突然之間縮埋隻手，佢嘅轉速係明顯上升嘅。咁所以我哋預期，例如將粒星縮到去中子星咁細嘅時候，佢個轉速會升得好犀利，可以快到1秒轉1000個圈。哇！你想象係一個太陽嘅總質量，但係用1秒轉1000個圈嘅咁樣嘅狀態，咁啲嘢會轉得好快啦。佢嘅物質嘅狀態亦都係一啲好古怪嘅，例如有啲超導性質嘅現象啦，會有啲好強烈嘅磁場啦，強烈嘅能量釋放啦，而佢又由於因為轉得咁快，佢好似個燈塔咁一路放啲燈出嚟，放啲能量出嚟，但係就不停咁轉，不停咁轉。咁所以我哋如果你俾個輻射打中嘅話呢，你會1秒鐘收到100下呢啲100至1000下呢啲咁樣嘅信號，所以早期啲人會稱呢啲星體為脈衝星。咁好似海上嘅一個燈塔咁，耐唔中照你一下，每一個圈一路轉下轉下咁樣。係咯，咁快嘅話，你可能 feel 唔到佢有唔閃過添。係咁，但係即係對周邊嘅呢個星體有啲咩影響咧？又即係如果你話佢質量係冇變啦，咁即係引力冇變啦，咁我側邊嘅人有啲咩影響嘅咧？當一啲咁強重力嘅天體喺度做一啲大規模嘅運動啦，例如旋轉啦，又或者甚至乎再誇張啲2粒中子星互相圍住轉啦，咁其實會產生一啲之前可能喺早幾集前都講過嘅重力波。因為佢哋本身係好強嘅重力源啦，佢哋有一個大規模嘅運動啦，咁會對附近嘅空間構成一啲重力上嘅干擾嘅。佢亦都會放好多能量出嚟咧，會照到附近嘅星體啦。咁呢啲能量如果例如俾附近嘅星雲例如吸咗啊，又或者附近有啲嘢受到呢啲能量嘅影響咧，可能會催化咗一啲嘅天體嘅
演化過程嘅。咁甚至乎話佢可能將一啲附近嘅嘢吸埋嚟啊，佢自己形成一個新嘅吸積盤啊，將附近嘅嘢吸到轉得好快，變得好熱啊！咁有一啲新嘅能量釋放，加熱咗附近嘅物質，令到一啲原本可能聚合到嘅星雲，但係又吹散咗佢哋，生唔到啲星出嚟，咁樣都有可能。咁我呢度就喺度諗，又話係一個行星嘅終結啦，但係好似終結咗之後，仲係好多姿多彩。咁我哋下一節再繼續講啊。有一節就同阿 Scatter 同埋高子去傾呢一個有關呢個天文呢個星體嘅演化啦，係嘅呢個專題啦。其實我都真係好想知，頭先又話呢個其中一個結局咧就係變咗做一粒脈衝星啦。之前 David 其實都有提過，係啦，就話呢個行星最後嘅結局可能會變成一個脈衝星啦。但係變咗脈衝星好似仲係好多姿多彩，即係佢會轉得好快，又吸下啲嘢，跟住突然間又有另外一粒嘅脈衝星出現，又 plan 嚟咗。係啦，咁呢個係咪一個結局，定係仍然係一個進化或者演化緊嘅過程？因為其實咧宇宙即係有好多星體。咁譬如如果一粒星佢側邊咧，本來有另一粒星圍住轉咧，互相之間圍住轉，因為其實宇宙好多嘅星體都係一個雙星嘅系統嚟嘅。其實我哋個太陽單一粒星咧，其實係好少嘅，反而係即係大部分嘅星體都係反而係雙星，或者係啦兩粒行星啦。咁佢哋如果佢哋演化嘅過程裏面，一粒演化先到咗中子星嘅階段，而另一粒仲係紅巨星嘅階段咧，咁就好大機會咧會俾中子星嗰粒咧就吸咗佢外圍嘅物質過嚟，變成咗佢自己，即係可能佢嘅盤咧係有好多嘅物質膨脹緊，咁佢就會將嗰啲物質吸過嚟，咁形成呢種吸積嘅時候咧，可能會產生一啲好強烈嘅反應啦，咁會發生一啲爆炸啦，咁我哋稱為啲新星嘅情況，即係會突然間重新再燃起嗰粒中子星咁樣係啊，即係可以翻生，可以復活嘅，即係視乎佢周圍嘅物質多唔多咯。但係復活一次嘅啫，因為我隔離一粒 partner 啫嘛，即係咁大家二合為一，再變咗做一粒星咁。其實唔會二合為一嘅，佢哋都係圍住轉嘅，有機會咧，甚至係另一粒咧慢慢少咗啲物質之後咧，佢開始去到中子星嘅階段，而呢粒咧本身有太多嘅物質喺身上咧，又變翻俾對方又吸翻過去，咁即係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情況發生嘅。咁啊呢個題目咧就好耐先講得晒，因為實在有太多唔同嘅 combination， 會有唔同嘅結果咯。咁但係會唔會有時係有啲咧，即係因為佢就算變中子星，佢都係其實叫做喐緊噶嘛，咁可能會唔會喐到去其他嘅星系啊，或者其他嘅大啲嘅星體又吸咗嗰啲落去咧？都有機會，不過呢個可能性比較低，因為其實成個宇宙我哋之前都講過，其實啲星同星之間距離係好遠嘅，即係你要一粒星運行到另一粒星附近咧，其實機會都幾微嘅。就算我哋講球狀星團中間啲星，佢哋都好難互相碰撞，雖然佢哋好似好密集咁樣。咁或者咧，我哋可以再講另一類啦。另外一個結局，頭先講到提到一個 term，我諗我哋就聽得多啲嘅，就係黑洞咁樣。咁黑洞嗰個原理，點解太陽又無端端可以變成為黑洞咧？其實黑洞本身咧，係只屬於一啲大質量行星嘅一啲專屬嘅結局嚟嘅。咁太陽相對嚟講係叫做輕嘅行星啦，所以佢就去到白矮星會停。但係如果真係重嘅行星，我哋成日話佢去到結局嘅時候，我嘅重力非常之大，我需要尋求一啲內在嘅支撐去支撐住我整個星體嘅平衡。咁頭先講過白矮星同埋中子星都係兩種可以提供呢啲內在支撐力嘅一啲狀態。咁但係如果嗰粒星本身真係非常之重，重到連用中子之間互相提供呢個星體支撐力呢個方法都唔足以去支撐重力嘅時候呢，咁就冇辦法噶啦，冇嘢可以再阻礙重力嘅塌縮噶啦。咁喺呢個過程呢，咁就真係成個原先嗰個星球嘅物質會全部收縮為一點咯，咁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嘅黑洞啦。咁既然冇嘢阻到佢，咁佢亦都唔會停喺某一個體積嗰度就停，佢真係會縮到去一點。咁所以我哋會話黑洞嘅重力好強，甚至乎話黑洞嘅重力係無限大，咁將附近嘅嘢一路吸晒落去，甚至乎連光都唔能夠離開佢嘅重力吸引，所以我哋話佢係黑色，因為啲光都走唔到出嚟等等，呢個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嘅講法咯。但係真係出現過㗎嘛黑洞呢樣嘢？咁其實喺即係對於天文愛好者嚟講，其實點樣去理解黑洞呢樣嘢咧？即係縮到變咗一點咧，其實即係對於我哋一望上太空嘅時候，望好多粒星係真係有個球體喺度㗎嘛。咁個黑到一點其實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其實一路以嚟咧，我哋都係憑想像去估緊個畫面係乜嘢。咁最
多會提到嘅咧，就係我哋成日話黑洞咁光都走唔到出嚟啦，咁所以咪黑色咯。咁宇宙本身你望上天度個背景咪黑色咯。咁所以你求其指住一個地方話嗰度有個黑洞咯，其實又唔完全係嘅。咁因為我哋會預期咧，既然黑洞對附近嘅環境產生咁強嘅重力咧，佢會將附近嘅物質一路吸積埋嚟，而吸積嘅過程入邊會吸得好快添，因為佢嘅重力非常非常強。咁佢吸得快，佢轉動快，佢嘅摩擦亦都大。咁於是預期佢個吸積盤嘅溫度會相當高嘅，高度足夠發光嘅。咁即係話，等於你將啲嘢加熱去到咁上下，佢會慢慢變紅色、黃色，係啦，所謂白熱化嗰個階段。咁我哋會見到一個比較光亮嘅吸積盤咯。咁但係係咪就咁一個盤嘅光盤圍住咗個黑洞呢？咁其實又唔完全係嘅，因為黑洞本身嘅重力強度足以大到影響咗我哋見到嘅時空結構。咁如果大家上年有睇套戲啦 Interstellar 嘅話呢，其實係一個相當之好嘅圖像化去表達我哋見到嘅黑洞預期係咩樣。因為其實佢入邊有相當多對黑洞嘅描繪啦。咁嗰啲畫面呢，就唔係純粹想像嘅，而係一個理論天文學家啦 Kip Thorne 啦，咁佢自己去計咗一堆去描述黑洞附近重力場嗰個空間結構嘅方程式呢，然後佢將佢抌落去個電腦度做模擬，然後係電腦計咗出嚟話，如果你喺個黑洞附近去睇呢，就大概見到一隻碟包住咗中間一個黑色嘅波啦，然後嗰隻碟呢亦都有好多嘅扭曲，令到佢好似一個圈咁樣圍住咗個黑洞啦，係由於佢個黑洞扭曲咗個時空產生嘅影響咯。會唔會呢個係一個最終極嘅影響？我就喺度諗緊，一個黑洞嘅出現會唔會不斷咁吸啊嘛，無限咁吸啊嘛，咁你成個宇宙都俾佢吸晒咯。冇錯，呢個亦都係相當多嘅人會諗嘅一個結局，就係黑洞因為重力好強，所以佢會吸晒所有嘢。咁呢度值得講清楚嘅，因為黑洞點解我哋話重力咁強呢？其實唔係話佢嘅物質有任何嘅增加，其實縮嚟縮去佢嘅總質量其實都應該係一樣嘅。咁所以哪怕太陽真係變咗做一個黑洞啦，無論任何原因啦，其實太陽去到地球對我哋嘅重力作用其實應該係冇改變過嘅，因為太陽無論佢點樣縮，佢都係得咁多嘢嘅啫。咁但係點解我哋話佢重力強咗呢？就係因為當太陽收縮咗做黑洞嘅時候呢，一啲原本你行唔到埋去嘅地方呢，而家你變成可以行到埋去。因為你原本行到太陽個面頭就停㗎啦，因為嗰度係太陽個邊界，你唔能夠行入去㗎啦。但係如果佢縮埋咗，縮到好細，咁你咪可以再行前多2步咯，行埋咗近咗個太陽核心好多咯。咁所以喺嗰個區域之內呢，就會由原本重力唔強，因為你行到入去，而物質亦都唔係分佈喺個中心，而變成你行到入去，而嗰度嘅重力突然之間強咗好多。咁所以當我講重力強嘅時候，我哋係焦點擺喺嗰啲空間近距離嘅重力變得相當之強，但係外圍嘅重力其實應該係冇乜分別嘅。咁即係其實係理論上好似係，如果我行去一個佢本身嘅重力範圍以外嘅地方行過，係唔會俾佢吸引到嘅。只不過係可能真係因為本身可能係一個籃球場咁大嘅一個嘅星體嚟嘅，咁但係佢縮到咧得翻中圈咁細，咁你就唔小心行咗入去個球場入邊，咁所以就俾佢吸引到啦。冇錯啦，冇錯。所以佢影響嘅範圍就比較細咯。咁所以就唔會話吸晒成個宇宙啲嘢嘅。其實即係所以就真係唔係話個黑洞係不停咁食嘢嘅，只不過真係唔小心啲人行過去咗先至吸到。咁但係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好似頭先阿高姐所講，係佢有個光喺佢側邊噶嘛，圍住噶嘛，但係又好似冇聽聞過有一個科學家係真正用一個太空望遠鏡觀察到一個嘅黑洞，只係可能多數都係話計到出嚟啊咁樣嘅喎。因為我哋好難有直接嘅證據。黑洞本身既然佢重力咁強，我哋成日強調話咩都俾佢吸咗，啲嘢都放唔到出嚟。咁即係話佢實質喺佢入邊所有嘅任何有物理意義嘅影響，其實都走唔到出嚟。咁我哋只能夠靠一啲相對間接啲嘅觀察，例如話我哋見到佢吸積嗰個盤啦，我哋由佢吸積嗰個盤嘅速度，我哋去估計佢
裏邊個核心有幾重啦，佢越重啲嘢應該會吸得越快嘅。咁我哋度嗰個速度啦，我哋度下佢嗰個盤有幾大啦。咁然後我哋發覺，咦，原來咁重嘅東西要擺喺一個咁細嘅範圍入邊，咁我哋計到佢個密度，嗰個密度我哋會計到，原來就係黑洞嘅範圍嚟嘅。呢個密度基本上就係物質喺差唔多係黑洞嘅狀態啦。咁係一啲比較間接嘅觀測結果咯。咁我哋就好難預期話，我真係見到嗰度有一嚿黑色。然後我好明顯我知道嗰嚿黑色就同其他黑色唔同，嗰個係一個黑洞，咁樣就比較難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啲宇宙望遠鏡咧，都係觀察到好多呢啲咁嘅黑洞，其實而家都係啦。咁但係即係就好係啦，即係都其實都肯定㗎啦，嗰啲係黑洞。所以黑洞呢樣嘢其實我哋好確定係有，即係譬如好似我哋成個銀河系中心嘅黑洞啦，其實我哋都可以觀察得到佢哋嘅。即係而家都有相片咧，睇到佢哋喺邊個位置啊咁樣。係啊，好啊，咁啊，即係好多謝兩位啦，就講咗好多呢一個即係太陽或者一個行星嘅演化過程係最後會點樣咧？咁啊呢個時候咧，即係再次多謝兩位啦。唔該晒。